一路繼續係梁俊文玩 Boss Tales。好啦，今集點解啊？我哋約下開會先，睇下觀眾有冇嚟先。黃偉謙，我哋開始觀眾模式。開觀眾模式啊！好，我哋開個觀眾模式。咁樣大家咧可以咧點樣可以見晒咧我哋嘅波友啊同埋 YouTube channel 嘅人啊？咁我會教大家嘅，咁咧你哋要揾晒呢5個。OK。咁大家咧就會大家想做黃偉謙好友咧，就打 LUCAS504。大家想加入埋咧黃敏希 VLUHK，咁仲有 Mark 嘅，仲有明明，佢哋都係我哋嘅，仲有Kman 觀眾波友。唔係 Kman，Kman 咁嘅樣。好啊，What else 咧？我哋今集又玩翻批嘅。好，搞掂。OK。上一次係同觀眾波友玩，所以冇拍過個影片。冇拍嘅影片係同個觀眾波友玩嘅。我哋打完嗰4個嗰個國王石像，好，今集繼續打啦。上次國王石像咧，石像士兵啊，我哋就上次 KO 佢啦，太簡單啦。因為咧我嗰啲嘢咧都係咧有尖啊咁樣嗰啲咧，佢都係唔會怕嘅。除非玩到佢顛簸啦。你玩到顛簸咧，會發現咧有啲嘢嘅。個桃花係啊。咁啊，我冇得俾佢捉走。因為有時咧嗰啲粉紅色嘅嘢咧，就會俾人就會點講咧，就會會逃走嘅，因為少咗啲SP咯。23樓後咧會見到有啲人嘅，先會過去。好啦，大喎，有刺添，因為啲刺唔關事㗎，睇啲刺。太渣啦！但係你睇下佢如果攞隻手嚟懟咗啊，我一下一定會透佢。3血後咧，唔記得咗
有咗，哇死緊啦佢哋，火箭啊！嗰個火箭嘅攻擊咧都係咁我記到咧所有島嘅劍咧係會有嗱咁咧下一集咧我就查到咧，因為有觀眾幫有幾個我覺得咧就 NEG 咧3。我去廁所啦。大家可以繼續咁我會陣間 show 個有咩睇嘅，一個位 skip 少少。搞地嘅就冇透氣嘅。我需要廢氣。我記得有一個位咧係會打 boss 嘅，唔係28樓咧係會打 boss 㗎啦。你做咗咩？Nice。嗰隻啊，嗰隻咧會 call 嗰隻啊，哇！快啲擊啦佢！嗱，佢又火又做，咁好一齊嘅樣。過關，而家第27啦。咁落去咧，咁就打 boss 㗎啦。哎呀，嚟啦！
下絕招。最好用呢個咧，我建議大家，因為咧佢傷害咧都係會傷害到。做下關咧，我對卡咧要變翻好啲嘢啦。嗰個啊，太級啦！死了！俾下一幅圖你睇啦。嗱，我上次咧就係話咧第3集下咧係已取消咧係咩原因咧？因為我取消嗰個影片嘅，所以係消失。boss。
就講話呢一隻嘅同埋呢一隻啊，阿 Fax 同埋黑嘅。咁咧阿 Fax 咧佢就會有個佢就有個 BB， 不過佢就不會扣血咯。咁咧點解喺39樓咧會見到3隻阿 Fax 嘅？嚟啦，嗰啲乜嘢？哦，開心！哎呀，我唔酷啊！哎，我玩遊戲。就啱啱就話唔得。Okay. 好難打啊！佢呢招。
啊，大家就會去呢一個位咧，我哋就會就大家呢個位仲要 skip 㗎。skip 唔知幾多秒啊？總之慢慢 skip 10秒就得㗎啦。搞掂。好啦，再先玩一陣。爆人喎！都未有音樂嘅已經搞掂我啦。好啊嘛！放心。一隻骷髏骨啊！一隻骷髏骨，會俾人 KO 㗎。隻骷髏骨最後先打啦。骷髏骨都算麻煩嘅。打波士啊 ！OK。哇，好難打啊！
Samus。哎，嚟啦，佢兩個頭啦。搞掂。幾時先減痛啊？你哋嘢，我嚟啦！搞錯啊！OK。哎呀 ，end 添啊！哦。最後邊嗰隻一定會爆仔而知我。哇！again。36樓。又係 F 嚟㗎。F 就係佢啦 ，F 就會傷害人嘅。OK 啊。觀眾魔友喎，好似係嘛？來呢一個係觀眾魔友嚟嘅。邊個觀眾魔友啊？觀眾魔友你好啊！Fight 啊 ！Fight one。MPG。
哇！咁勁嘅一嘢爆佢咩？搞掂！好啊！咁咧，大家咧不嬲咧大家咧大家知唔知咧normal 咧，我係死嗰係邊㗎？哇！狂炒喎！大鑊！打 boss 嘅。嗰陣時炸彈啊，一嘢爆炸啊！佢有寫嘅，佢原來係加幾多點嘅應該係。好似係喎，不過好啊，而家打啦，好啊，打呢我之前未拍過嗰隻啊，嚟啦，嚟啦。哇！橫了，咁好似係甩黑幕喎，要開幕，一早就知啦，開幕哎呀！捱低49個，捱低49個。INPRO 佢嚟啦！你睇住嚟啊！你睇住個炸彈嚟啊！睇下幾勁！加5公嘅嘢，加6啊！加6都死緊啊！唔想打。No！ 點解要攞炸彈嚟？呢個
嚟對佢唔血。攞紙巾，攞紙巾。攞未啊？我話嗰隻啦。唔得一下。因為佢搣佢啲身體添。哎呀，冇得動添。我打中間啊！一齊打中間，咁樣。搞掂。好掂你啊！其他人啊。我唔要殺佢，我唔要。
咯，就嚟搞掂啦。算啦，先呢個冇。了解了。什麼？啊係喎。啊！Yes。搞掂。好快啊！You said you pro? Yes. How come you die? I am subscribed. It's been now we go. Oh. I might. Let's see. Màu ngủ.
今晚拍緊嘅片。OK。你知唔知呢啲？哎呀！I'm back. What did you do anything? 好啦，繼續啊。竟然先都夠打啊！多數敵人都係嗰啲乜嘢白血至十幾血。How do you not happen to me? 哇！自己行乜？你是香港人？嚇？咁你離開咗啊？好啊。咁啊，我都想買。好啦，記定like。好啦，記定like and subscribe。我係梁俊文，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